Hi guys， 今日咧想同大家讲下，就系乜嘢系暗疮，同个成因，究竟点解我哋会有暗疮呢样嘢咯？暗疮咧喺我十几岁嘅时候咧都经常出嘅，喺呢啲鼻位啦，青春期嘛。到我廿几岁嘅时候，嗰阵时咧其实系冇乜暗疮嘅，系皮肤非常之白滑同埋靓嘅。系到后期咧，唔知点解咧开始 stress level 开始高嘅时候咧 ，on and off 咧就成日爆疮啦。总之暗疮嘅呢个状态系未离开过我嘅。研究咗呢个 topic 咧都大大话话，起码有十几廿年噶啦，十几年啦，冇廿年啦。好，首先同大家讲下究竟乜嘢为之暗疮先。好啦，暗疮都系分咗好多唔同嘅种类嘅，咁有分譬如黑头啊、粉刺啊，或者好大粒嗰啲石头疮啊，就嚟爆出嚟啊，或者系一啲 cyst 噶，入边有啲 pus， 即系有啲脓嗰啲咧，都系为之暗疮嘅。其实暗疮咧喺每一个地方都可以系生长到嘅，总之你有皮肤嘅地方、有毛孔嘅地方都可以有暗疮。暗疮嘅种类我唔大致上真係去再細分或者係研究，但係我可以話到俾你聽個成因係乜嘢。好，首先咧就係 DNA 啦，同埋荷爾蒙啦，即係遺傳同埋荷爾蒙啦，有 bacteria 啦，即係一啲細菌啦。月經嚟有咗嘅時候咧，身體轉變咧都會形成暗瘡啦、化瘡啦、壓力啦、你食嘅嘢啦、diet 啦，係啦，仲有咧對皮膚身體上嘅摩擦咧，又或者可能你食緊某啲嘅 medication 藥物咧，都會引致唔同類型嘅暗瘡出現嘅喎。毛孔點解會閉塞同埋成為暗瘡咧？其實係因為有啲黐立立嘅死皮啦，就阻塞住啲毛孔啦，咁而皮膚分泌咧過多嘅 keratin 叫做角蛋白啦，又或者係其他嘅油脂分泌啦，令到加埋一啲嘅細菌咧就會形成咗一啲痛嘅暗瘡。如果佢冇 bacteria 或者冇細菌咧，通常咧就會形成黑頭或者係粉刺嘅，就唔會即係紅腫同埋痛嘅。DNA 咧，因為咧大家其實有唔同嘅遺傳啦，都會有可能咧令到你自己嘅分泌咧係會多啲啊，比其他人咁，所以通常如果你爹哋媽咪有暗瘡，你都可能會有暗瘡嘅。咁喺我自己呢個 case study 咧，我發現咗咧，因為我皮膚咧都算係幼滑，咁呢個似媽咪啦。因為我媽咧皮膚真係好幼細，同埋佢係冇暗瘡嘅。咁但係我老豆嗰邊咧，後生嘅時候都幾多暗瘡嘅。唔知點解咧，我係 mix 埋咗啦。咁我油脂又有分泌啦，咁但係我毛孔細，咁就所以可能啲油脂分泌嘅時候，找不到出路啊，因為我啲毛孔細啊，一個咁嘅 combination 令我係比較容易有暗瘡，咁呢個真係怪 DNA 出錯啦。點解啊？咁呢啲就 DNA 啦，咁荷爾蒙咧都喺唔同嘅階段啦，例如青春期啊、月事嘅時候啊，都會有可能多咗唔同嘅荷爾蒙嘅轉變啊，又或者係 stress 嘅時候咧，壓力咧都會形成一啲荷爾蒙嘅轉變咧，都會令到係嗰個暗瘡咧，或者係油脂分泌多咗而形成一啲唔同嘅暗瘡嘅出現啦。好，咁啊，另外就係細菌感染啦。如果你係一啲嘅多咗嘅油脂，再加上一啲死皮，再加上一啲嘅細菌咧，容易有呢一個嘅暗瘡。咁最緊要咧就係保持譬如皮膚乾淨啊，同埋唔好成日摸自己塊面啊。覺得我原來咧係好中意咁樣啦，尤其是拍呢個 vlog 嘅時候咧，我就好中意咧將隻手咧就係擺喺個下巴嗰度啦，就原來咧都會引致我呢個下巴咧就成日都出瘡瘡嘅。就係睇下你留意一下你自己有啲咩習慣啊，或者係最緊要就係skin care 要做得好啦，乾淨咯最緊要。咁所以細菌係一個好大嘅成因，係啦。另一個最大嘅成因就係咧，我頭先都講過啦，就係 menstrual 即係月經經期嘅時候咧，咁你個荷爾蒙分泌咧都係會有唔同嘅 higher level of testosterone。testosterone， 如果呢啲分泌咧，即係其實咧令到佢嘅分泌會比平時多咗，就係太多啊，或者有死皮阻住咗佢排泄出嚟嘅時候咧，就會有影響到個皮膚正常嘅分泌咧，就會有暗瘡啦。啱啱谷緊 M 嘅時候咧，就會開始有啲爆瘡嘅時候，就係因為你荷爾蒙嘅分泌，或者你係有咗 pregnancy 都會影響你身體嘅荷爾蒙嘅分泌啦，形成一個暗瘡嘅原因嘅。好，如果你喺有壓力嘅時候咧，你身體咧就會分泌出
一啲嘅皮質醇，亦都係一種嘅叫做壓力荷爾蒙。Cortisol 咧就係會令到你身體咧會有更多嘅 testosterone 同埋 DHT， 即係話你當你呢啲嘅呢兩種荷爾蒙有分泌多咗之後咧，亦都係會你嘅油脂分泌亦都會多咗，間接咧。是會令到你的毛孔比較容易閉塞 overflow， 再加上死皮就會閉塞了。 stress 呢也都是一個很大的成因，如果你在 stress 的時候呢，身體上是比較容易呢會發炎的，發炎啦，容易發炎呢其實呢包括那個皮膚，所以呢就會加劇或者是令到那個暗瘡的情況更加容易出現。通常如果你發覺你壓力大的時候有暗瘡，都是其中一個 contributing factor。 好了，另外呢其實就是很簡單， You are what you eat， 其實真的很容易，其實你吃的東西呢絕對是會反映在你身體上，好像我很喜歡吃澱粉質，很喜歡吃糖，我呢很明顯呢我就是有肚腩的。如果你吃一個比較 anti-inflammation， 比較吃得啲菜多啊，或者是一些令到你身體是抗炎的食物啦，很容易呢你的身體就會收水啊，冇咁容易 retain water， 都會望上去瘦啲，亦都係磅數會輕啲。糖分啊，即係 sugar 啊、carbohydrates 啊，同埋一啲 dairy 都係容易將呢一啲嘅食物咧轉化為糖嘅咧，都係比較容易咧會有暗瘡嘅，因為咧呢啲嘅食物咧係會令到有 hormone IGF-1 喺個身體度出現嘅，咁所以咧亦都係間接令到會有 testosterone 同埋咧 DHT 嘅出現 ，which 頭先都講過啦，都係會容易咧係產生一啲油分咧係分泌出嚟嘅，咁所以咧會更加容易咧係形成咧暗瘡嘅出現，所以咧最終嘅目的咧都係希望找出你自己是對哪一些食物更加容易有這些的情況出現。譬如我那排很喜歡喝奶茶，因為我自己是很喜歡的奶茶咖啡的那些很滑的味道在口裡，所以如果我那排喝奶茶或者喝奶吃奶類食品或者吃雪條吃得多，就比較容易有暗瘡嘅，真係冇得走嘅，因為我係 dairy intolerance 啦 ，lactose intolerance 啦，跟住 gluten 又 intolerance 啦，點解又係我啊？點解？咁所以我成日都要戒口，但係我係好鬼為食。咁所以咧 ，by illumination 咧，留意一下你自己，譬如嗰排食啲乜嘢會令到你有呢啲情況出現咧，你就盡量少食。唔好食咁多咯，喺中醫嗰度通常都係唔少食啲煎炸油鹽辣嘅辛辣食物啦，都係會令到容易，即其實個身體出現發炎嘅情況。咁啊減低呢啲食物咧，咁又會令到你係啦，冇咁容易出暗瘡咯。係最後有一個嘅大家都未必會留意到嘅就係 friction 啦。咁啊 friction 即係話摩擦啦。我有個男仔朋友話俾我聽，佢跑步嘅時候咧，佢呢度咧。個乳頭會擦到跑長跑啊，短跑可能你唔係好覺，咁但係長跑嘅時候，一件衫就會咧係會摩擦到啲身體，有時都會或者係孭重嘢，咁你孭得多會擦損咗個皮膚，皮膚再加埋 bacteria， 可能有啲油脂嘅分泌就會有啲 pus 噶啦，咁嗰啲都係 sort of 叫做暗瘡。這些呢啲 friction 嘅摩擦都係會令到有暗瘡，所以譬如你跑步啊，都係要穿啲比較疏氣啊，係啦，咁啊都係嗰句啦，最緊要咧就係揾啲舒服嘅貼身衣服啦。成因就講咗啦，咁究竟有啲咩 treatment 咧？今個星期講咗成因，下個星期同大家講下治療方法。